你好，劉老師。你好。係啦，咁啊，多謝晒兩位上嚟傾偈啦。嗱，其實咧，呢個節目咧，我哋成日都會請一啲唔同嘅嘉賓上嚟。咁啊，安樂居一啲誒職員啊，或者係唔同範疇嘅一啲部門咧，都上嚟講過究竟安樂居點樣可以幫到一啲長者。嗱，今次咧就第一次誒請阿 Jenny 上嚟啦。咁啊，識阿 Jenny 都好，哇，都十。 幾年啦，係嘛嚇嚇？咁啊，Jenny 咧就係、是、喺我哋玫瑰中心咧，就做一個活動組組長嘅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做好多唔同嘅活動俾我哋啲會員玩啊等等啦嚇，<的>等我哋去享受佢哋嘅生活。咁啊<的>，首先我同一同阿阿 Jenny 啊林姑娘傾下，一陣間再同阿老師傾下嚇。嗱<的>，阿、啊、林姑娘，我知道咧你哋咧就成立咗一個舞蹈組啊。 叫做玫瑰中心舞蹈團喎嗱<的>我已經即刻諗到，哇究竟七十八歲嘅長者可以點樣跳舞啊？會有啲乜嘢誒誒挑戰啊？教佢哋跳舞等等，一陣間我哋詳細講講。嗱、啊，首先我想講喎，阿、啊、Jenny，其實一開始點解或有咩構思，點解會做一個舞蹈團出嚟嘅咧？個呢個講起嚟咧，就應該有成。 十年咁耐啦，係啊，一直以嚟都係由我哋旁邊呢個劉老師啦，阿阿 Evelyn 佢就發起嘅，哦，OK，係啦。咁我記得當時咧，佢係我哋安樂居入邊嘅一個義工，啊佢嚟幫幫助我哋同啲老人傾下偈啊，做下誒一啲手工藝、手工藝啊，各方面幫助啲老人啦。咁啊之後咧，佢見到我哋每一個每逢呢個 節日啦、啊，或者喜慶啊，都會請人入嚟做表演啦、啊。咁、mm hmm. 樣佢自己本身係一個誒、呃、音樂個愛好者，咁佢、mm hmm. 就諗：，誒、欸，不如你哋安樂居都開一個自己嘅舞蹈團啦、啊 mm hmm.。由由佢嚟教，佢話由我自己嚟教啊。佢話、mm hmm.：我話咦，好似好好、啊、喎。咁樣呢個建議咁啊。Mm hmm. 自從咁之後咧，咁佢就開始，我哋就開始物識啲人啦。咁啊、mm，hmm. 最初嗰時咧，佢係。 淨係教下啲職員嘅啫，即係唔知道啲老人即係可唔可以跳啊嘛。咁啊教下啲職員先，咁啊我哋經過一段時間啦，咁啲老人睇過我哋啲表演啦，咁覺得誒，啲、欸、老人都可以跳嘅喎。咁跟住就組織咗一個依家嗰個叫做玫瑰中心嘅舞蹈團啦。係啦，我原來咁樣開始呢個舞蹈組啊，咁 <是的 S 1> 啊咁啊成立咗真係十年嘅嘞喎。哎呀，差唔多噶啦，啊、因為我係最近我先。 知道啊，即係成日會見到你哋去誒、啊、練習啊等等啦，咁同埋一陣間我哋會訪問其中舞蹈組啲成員啊，咁、那、嗰個我就比嗰幾個咧都比較熟悉嘅我，我原來但係之前呢個舞蹈組都有咗咁耐，<是>其實即係組織一個舞蹈組啦，你面對啲有啲咩困難啊？困難嚟講都唔係冇嘅，誒、嗯<哼>呃，因為啲老人咧話晒都七老八十啦，嗯、個個都入得嚟呢、這個我哋安樂居嗰啲。 啊！節目嘅啊，咁啊咧，開始嘅時候咧，就個個都講話，即當我哋問到佢哋嘅時候，佢就話。 咦！我都咁大年紀又冇又冇跳過舞，點會識跳舞咧？咁<是>樣啊，唔得噶唔得噶咁樣。<的>後屘我哋又鼓勵佢啦，又俾佢做啲思想工作啦，咁樣咁樣<的>、嗯、跟住咧就佢哋話試下先啦，不如試下當佢做運動啦，咁樣成日都做運動啊嘛，<的>嗯、當佢做運動咁都 OK 嘅。咁結果喺老師嘅領導下咧，咁有耐心咁樣指導佢啦。咁啊，咁啊，佢哋又～ 唔識至到識咁樣，甚至上台表演，佢哋自己都覺得好驕傲。係啊，其實佢哋最近都去好多唔同嘅地方表啦，最近我哋就去咗好多唔同嘅，有安樂居咧，有其他嗰啲老人中心咁樣去表演咯、嗯嗯。嗯嗯<的>其實有冇啲難忘嘅經驗啊？即係呢個舞蹈團，嗯、你哋一齊咗咁耐。誒、呃，講難忘嘅經驗咧，唔係冇，因為我哋每一個禮拜咧都誒同佢哋練習一次啦。係係咁啊，有陣時咧，佢哋。 又有話啊！我今日咧又好似呢度唔舒服，又好似嗰度痛喎咁樣。但係佢哋嘅精神咧都可加嘅，係係係啊，好好有勇氣啊！咁佢哋話唔緊要啊，我一上嚟咧一跳就唔記得晒㗎啦。冇呢啲有時有時有啲又又又話誒，今日咧好似有少少誒誒誒，即係唔係好精神咁樣啊？咁我要俾佢哋休息下咯，咁樣。其實真係嘅，因為我知道你哋誒每一個禮拜練一次，每一次咧就個幾鐘㗎嘛。 係啊，個半鐘頭噶，都好犀利㗎啦！係、就是、啊，都好犀利㗎，<laughs> 對佢哋啲年齡呢啲咁咁嘅年齡嚟講都呀。係啦、啊，其實咧參加呢一啲舞蹈組啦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我哋啲會員參加啲舞舞蹈組啦，啊咁其實對佢哋有咩幫助㗎？大家知道呢啲啲長者咧，又會喺屋企啊一個因啊，或者係都好好多時都會覺得好孤獨啦咁樣啦，咁啊佢嚟咗。 我哋個參加咗我哋個組之後咧，覺得好開心咯！大家一個群體咁樣做埋一齊咁樣，有傾有講咁樣，即係時間長咗啦，變咗好朋友咁樣。嗯、但係即係都對佢哋好有幫助，對心理上啊同埋身體上面、精神啊咁都有幫助。啊，一定有嘅，即係譬如啊，好多時咧，譬如有誒誒、呃，防止啲記性越嚟越差嘅話，等其實做一啲群體生活可以幫助到啦。同埋跳舞啊、唱歌啊，咁當然可以幫助佢。 喺喺身心方面都有幫助啦嚇。咁我啊想知道啦，咁啊係咪每一個長者都適合去參加呢啲舞蹈組嘅咧？起碼要即係可以企得穩啦。當然坐輪椅嗰啲就唔得啦嚇。我哋有另外啲節目俾佢哋啦。咁佢起碼要行得啊，或者企得啊，可以喐動下咁樣嗰啲咯，又唔需要話好好叻識去跑步咁嗰種嘅。啊，啊。嗱我知道咧，你喺唔係有啲興趣？好，佢己最緊要啊呢個係係啊，最緊要佢自己有興趣。

運動啦，嗯、又有玩下台面嗰啲桌上遊戲啦，譬如 bingo 啊、廿一點啊，咁咯、嗯。有時咧，我哋甚至仲帶佢哋出誒外、呃、出活動添啊，外、嗯、活動啦，<的>去飲下茶啊，嗯、有時睇下電影啊，或者去公園逛下啊，咁樣、嗯、等佢佢哋心情會即係好啲咯。<的>啊，<的>我哋有咁多活動喎，咁啊～ 咁佢哋就會好喜歡我哋嘅我哋嘅中心咁覺得喺屋企覺得悶咗，啊，我想日日都嚟啦咁樣。係，咁啊真係，所以呢個好緊要啊。其實有時即係<的>長者唔係話即係即係坐屋企睇電視，咁<的>就可以幫到佢哋嚇。嗱呢個時間我等我同阿阿老師傾下偈啊。老師,聊聊老師你好啊，嗱<的>老師，我想問下啦，即係誒、啊，我知道你教舞蹈教咗好多年㗎啦啊，咁啊，但係教長者咁尤其是咧呢、這個舞蹈組多數係跳啲咩舞㗎？ 多数都是跳啊中国的民族舞蹈，嗯嗯比如朝鲜族啊、蒙古族、汉族嗯，嗯，就是能适合他们的吧。哦、oh,，OK，嗱，我知道你即系教咗好多年就跳舞啦吓，咁啊你系一个诶安乐居嘅义务舞蹈老师啦，咁其实教长者跳舞咧，最大嘅挑战系乜嘢？最重要就是佢哋嘅安全，嗯嗯，诶、嗯嗯呃、身体健康，系<是>，就是在他们身体允许嘅情况下。 做他们可以做的动作，嗯，而且速度要慢，嗯、要变得简单一些，简单的，他们脑子就可以记住了。系冇错冇错，因为记都要要好紧要<對>啊吓，咁你觉得即系、就是、你觉得点啊？你教咗呢个舞蹈组一段时间啦吓。啊 你覺得他哋跳成點啊？越來越好。<laughs> 剛開始的時候，mm hmm. 他們不自信嘛，mm hmm. 就覺得啊、哦，歲數這麼大了，七老八十的，沒有這個體力，也沒有這個腦腦子去學了。Mm hmm. 但是通過學以後呢，他們現在很自信，也很、mm hmm. 很開心。Mm hmm. 另外，他們就覺得，誒、哎，自己高興啊，也娛樂了別人嘛。Mm hmm. 而且給別人一個就是想法，就是說永,永遠不服老。 嗯，永远去学新鲜嘅东西，那这个心态好最重要嗯，亦都多谢你啦，即系喺十年前开始咗呢一个舞蹈组，咁到而家其实真系帮助到好多长者。多谢晒你、嗯、劉啊，刘老师吓。咁啊，啊其实嗱，Jenny 咁啊，啊，最后一个问题想问一问你，嚟紧、嗯、有啲乜嘢展望啊？对呢个舞蹈组,繃組繃或者你有啲咩？ 準備會唔會俾多啲人參加？而家幾多人？其實舞蹈組我哋舞蹈組依家有成八個人咁多。八個人啊，係嘛嚇？開始咧就好似四個咁樣，一路一路加，加到依家咁樣。其實我哋咧就都不停喺度，即係即係喺度喺度吸收啊，吸收嗰啲新人啊。長者有邊個有興趣啊？咁我哋都會 pay attention，即係。 啊！問下佢哋有冇興趣參加我哋嘅組咁咁啊？以後咧，我哋都會繼續咯。喺老老師嘅幫助之下，會<是>繼續將發揮嗰個就將呢個搞落去。<是>其實，將來希望有機會可以表演俾多啲唔同嘅人睇係嚇，即係除咗去老人中心啊，會唔會喺一啲誒、呃、公眾啲嘅地方可以表演到咁、嗯、就更加好。其實我覺得當然可以欣賞到佢哋嘅無知，但係反而我另外會覺得啲人希望睇到就係一班老人家佢哋努力不懈。 唔好認自己路，去做好誒一啲佢哋想做嘅嘢，咁呢個反而咧係可以即係感染到好多人嘅嚇。<的>今日多謝晒咧，就係安樂居嘅玫誒玫瑰中心活動組組,組長阿林姑娘，上嚟同佢傾偈，同埋咧就係我哋嘅安樂居義務舞蹈老師阿劉昌偉 Evelyn，所以同佢傾偈。你好，咁啊一陣間咧，我哋翻嚟咧就會訪問你嘅舞蹈組嘅組員啊、阿太佢哋究竟又有咩睇法？一陣間再傾。好啊。 好啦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咧，由安樂居呈現嘅不老八十。嗱，今日咧就請到啦。頭先咧誒誒舞蹈老師講完啦，咁仲有活動組嘅組長講完啦，好榮幸咧請到三位咧就係舞蹈組嘅組員啦，就係、是、有我身邊嘅阿許素梅啦、素梅啦，仲有咧就係 Penny 啦，咁同埋咧仲有咧就係阿司徒潔晶、司徒嘅三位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係啦，好開心見到你哋嚇。<laughs> 其實我又識咗佢哋好耐㗎啦。 誒咁佢哋三個咧喺中心啦，好活躍嘅，好活躍嘅。咁、嗯、啊，當然咁活躍就參加咗呢個舞蹈組啦，係咪？嗱、嗯，依家我哋慢慢傾偈。嗱，首先我問一問，或者問一問阿蘇梅啊。嗱，參加呢個舞蹈組啦，其實你之前有冇學過跳舞㗎？有一點。<laughs> 哦，一點，係、uh huh. <laughs> 學過咩舞啊？之前上一過什麼、嗯？也是這種民族舞舞蹈啦，或者是排舞啦。 嗯，我哋都學過嘅，真係嚇。哦，OK，嚇嚇。咁啊，阿 Penny 咧，你哋有冇學過跳舞嘅之前？我咧，因為我以前咧就係讀嗰個幼兒師範。哦，OK。所以我哋出嚟咧就要教小朋友唱歌啊、跳舞啊。哼。咁，所以我就算學過有少少基礎啦。根底係嘛？有幼兒師範即係係教教教小朋友，即係幼兒幼兒園。幼兒園啊，小朋友。

佢<是>就好中意跳舞同埋唱歌嘅，佢哋、嗯嗯、要我一定加入，咁<是>我就聽佢講入咁。就是、样哦，原來係咁樣嘅，咁而家當然中意啦，係嘛？OK 啊？OK 啊？又、okay 啊、<laughs> 又想問下啦，其實咧，真係我知道啊啊、呃呃，跳舞好似你初頭都唔中意，而家都起碼覺得 OK 啦嚇。嗯、其實跳舞困難嘛？ 还好啦，就是以前倒没问题，嗯、现在就是因为年纪关系嘛，嗯、身上有点疼痛，嗯、有时候就是不大方便了，就是，还是、嗯、还算是好，嗯、我们都很坚强，就是在一起很开心。O K，咁其实咧，两位呢，困唔困难呢？即、就、系、是、跳舞对你哋嚟讲而家？那啊、嗯，攞、嗯嗯、我嚟讲呢，我觉得就唔系好大困难，因为呢嗰、那个。 我哋嘅老師咧，都係根據我哋個年齡，咁啊教我哋，所以啲就就住我哋嗰啲動作，所以我覺得話係唔係好困難。即係啲舞蹈可能即係簡單啲嘅動作，簡單啲，而且老師有耐心，所以我哋覺得學得比較快。啲。呢個耐心好緊要。係啊，係啊。阿阿阿司徒咧，嗯，我咧就覺得。 第一，我覺得我自己嘅身體唔夠柔軟，又唔識擺 pose，、嗯、<laughs> 對舞蹈又冇乜興趣，所以學起嚟係好困難。但係我呢就咁、嗯、感覺，既然你入得呢個組，就應該要用服從呢個集體嘅組織。嗯，嗯<吧>嗯所以我呢就好，除咗喺安樂居俾心機跟老師學以外，嗯嗯嗯、我自己翻屋企呢。

係啦，咁其實我想問下你哋啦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最初即係參加呢個舞蹈團、舞蹈舞蹈舞蹈組啦，個原因係嘢？葉素梅？最初為什麼你想參加這個？嗯、一方面係朋友想進去的，<laughs> 又係朋友 <laughs> 想嘅。我我，啊 okay. 他想因為在在我們大樓裏，他我們也是有這個人教我們跳舞。哦、oh,，OK。有舞蹈組那、嗯那。那他叫我。 也去，那就要,要跟他一起去了。<laughs> 哦，即係又係朋友叫咁樣。啊，但係而家你中唔中意咧？中、啊、意。誒，中意啊。O K，咁啊啊，係兩位啦。Penny 咧，即係其實嗱、啊，我知道阿、啊、司徒真係又日朋友啦。咁阿 Penny 咧，你係自己中意啦。我同你講，嗯、我咧就係、是、因為我係辭職嘅志工嘛。

你個舞蹈組成立咗一段時間啦，其實參加咗幾耐，總共係幾多年啊？九年咯，九年啦，九年九年你咧？我一七年入去啊，一七年到而家嘅，我同素梅一齊。有冇諗過想退出啊？嗯，到如今未想過，未有想過嚇，想繼續，繼續落去都冇問題㗎，係嘛？啊，OK，你哋咧？我。 我都係唔想，因為我覺得即係大家誒一齊嘅話好開心。係所以呢，嚟呢個情況下面呢，有一次我跌咗跤，結果休息咗兩個月，從坐輪椅到 walk 嘅，到收尾好翻以後，兩個月以後我又翻翻去去舞蹈組，我好中意參加。其實中意起上嚟真係～ 真係好似上咗癮咁啊！係啊係啊係啊司徒咧，司徒咧有冇諗過啊？你哋不嬲開始嗰陣時都係朋友參加，你參加啦。咁中途會唔會諗住啊？冇啊！不如喺屋企睇下電視啦咁樣。冇啊！我自從參加咗以後咧，第一我覺得呢個組咧，嗯，好温暖。係係係。啊，即係大家好互相幫助，有咩事咧？除咗電話問候啊，見面又問候咁。你好似我。

你開動腦筋教，呢點精神真啊！冇錯，好好值得嘉許啊！係啊，係啦。咁我想問下阿阿阿素梅啊，你覺得參加咗呢個舞蹈組咧，帶俾你啲乜嘢啊？開心啊！開心，開心，心。就是大家姐妹都很互相嘅關照，嗯嗯嗯嗯嗯，嗯，好開心啊！好好一齊一個團隊生活咁樣嚇。阿 Penny 咧？ 我都係覺得，譬如講，如果我屋企或者同先生有時候講可能拗兩句啊咩啊，唔開心啦但係我到咗呢個舞蹈組以後呢，我就覺得大家好開心，真係跳跳舞呢，真係帶俾我哋歡樂，嗯嗯嗯嗯無限嘅歡樂。有冇啲即係難忘嘅經驗啊？誒，可以同大家分享啊，或者故事分享啊咁樣。 中間我就係講上一次啊，因為我知道你哋最近去好多唔同嘅中心表演喎，係咪？係啊係啊，點樣啊？係啊，去到各個中心表演咧，大家都好似好歡迎，因為我哋同老實講，同下邊嗰啲觀眾嘛，我哋我所以我稱佢哋係誒各位兄弟姊妹，所以大家好互動得好好，好開心，佢哋又好鼓勵我哋。 所以我哋都好中意去各嘅地方去、嗯。啊！誒，最後一個問題，或者問一問啊啊、嗯、司徒啦。嗯。有冇諗過會再跳幾耐咧？我冇諗過呢度喎。啊。點解我冇諗過呢度咧？嗯、因為我覺得入咗呢組咧，嗯、我最得益嘅就係我哋整嘅組啲人係頑強啊，同埋、嗯嗯嗯嗯、可親。係、嗯。嗯嗯、所以我就好歡喜嗱。

你唔好話要，你哋要用拐杖啊、w a l k e、er、嗰啲啊，你哋直情係仲可以跳舞添。嗯嗯、但係其實我覺得咁，就算係有啲長者，佢哋係要用。

真人表演嗱，今日我哋播咗啲视频嘅，嗱<好>，希望將來有機會咧可以真人見到你表演，好嘛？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，<laughs> 嗯、多謝多謝多謝，俾我哋機會。今日多謝晒咧，就江樂居玫瑰中心嘅舞蹈組上嚟同我哋傾偈。嗱，其實咧長者咧面對其中一個誒困難咧或者問題咧就係孤獨感，孤獨感咧尤其是一啲獨居嘅長者咧係非常之。 誒有呢個孤獨嘅感覺，咁其實有冇辦法可以誒幫助到佢哋？當然係有嘅，咁但係都要嗰位長者咧去尋求嗰個幫助，或者佢肯踏出第一步。嗱，好似頭先講開誒玫瑰中心呢個舞蹈組啦，咁佢哋呢一班長者咧真係好熱衷去參加呢個舞蹈組，其實咧從中咧喺個群體生活入邊咧係可以真正幫助到佢哋啦，無論係身體啊或者心理上邊。 咁當然啦，亦都可以幫助到冇一個孤獨嘅感覺。咁其實如果大家有啲身邊嘅朋友，或者你哋自己啊，覺得有自己孤獨感，不妨咧參與多啲群體嘅生活、羣體活動，一定幫助到你哋嘅。